喂，姨媽，祝你馬上發財啊！軒仔乖，而家喺邊度返工啊？我做嘢嗰度返工啊！唔係，我問你喺邊間公司返工？喺我老闆嗰間公司咯。咁你一個月揾幾錢啊？一個月啊，都揾到一個月嘅人工啊！唉，我去斟茶先啊！姨媽，喂，唔傾嗰陣先啊，姨媽。喂，軒仔，喂，姑姐，祝你馬運亨通。啱聽，大個仔咯喎，幾時結婚啊？我擺酒嗰陣就結婚噶啦。咁就梗係啦，咁你幾時擺酒啊？唉，我求完婚咪擺酒啦。唉，咁你幾時求婚？我結婚之前就會求婚。咁即係幾時結婚啊？我擺酒嗰陣咪結婚咯。唉，你頭先咪講咗咯，冇你咁冇氣啊，真係。喂，姑姐，你去邊啊？姑姐，幾時帶姑姐嚟見我啊？喂，軒仔，聽講你而家做 gym 喎，有腹肌未啊？每個人都有腹肌喎，姨媽。咁你幾時 show 俾姨媽睇啊？我 ready 噶啦，等姨媽你跟我去做 gym 噶咋。嘿，真係，得閒先啦，真係。而家新年你哋就得閒啦。後生先做 gym 嘅啫，我呢啲點得啫？唔係真係。喎，我見嗰啲91歲嘅婆婆仲做緊 gym 喎，姨媽你仲咁後生，一定得啦。邊後生啊？得閒先啦，真係。咁你幾時得閒啊？得閒嗰陣咪得閒咯。